就唯有去泳池啦。但係泳池最近又嚟咗班不速之客喎。放心啦，唔係好似香港泳池咁有污糟嘢，不過就曉行曉走，嚇到個個都唔敢落水喎。馬，咁大隻海馬唔得。泳池翻車魚，頭先就咁睇，大家都可能以為係鯊魚嚟咧，睇真係幾似㗎。實際佢係咩嚟嘅咧？一於潛落水睇下，哇！好多條好可愛嘅翻車魚啊，仲喐喐咁，係咪好卡哇伊咧？原來呢個泳池係屬於大分縣海洋科學館嘅住宿設施，而翻車魚咧係大分縣嘅標記，冇幾條魚喺度嘅話就唔似樣啦。之但係翻車魚係鹹水魚嚟嘅噃，點會喺泳池度養嘅咧？阿爸，你哋唔怕養死啲翻車魚咩？唔怕，我哋用鹹水嘅。咁犀利？呢個泳池原本就係淡水泳池嚟嘅，你睇下有相為證㗎，幾多人嚟游水。不過好在佢近海邊，可以放多鹹水入去。我哋呢度啲街坊當啲翻車魚咧，好似仔咁樣看待㗎。每年到咗1至6月咧，我哋都會捉佢哋嚟呢個泳池，同佢哋做下健康檢查。因為佢哋身上有好多寄生蟲，所以順便幫佢哋除蟲。到咗6月尾咧，我哋會放翻佢去大海度㗎。喺1至6月，佢哋真係撻到飛起啦！日日都有專人服侍，真係衣來伸手，飯來張口啊！仲要餐餐有好嘢食添。嗱，阿爸又準備同佢哋開餐啦！呢餐好嘢嚟㗎，有佢哋最中意食嘅魷魚，睇下，啜一聲就俾佢哋成隻魷魚吞咗落肚啦！一條係點夠喎？再應該整多條啦！睇嚟佢好開心喎，見到個鏡頭影住佢，所以就玩下花神，又吞又吐咁，真係好招積啊！食飽就要做翻啲嘢，俾大家睇下你嘅身體奧秘啦！你哋睇下佢隻眼啊，好過癮㗎，篤下佢先，睇下佢有眼鉗㗎。點斬啊？個魚你見過未啊？呢啲翻車魚真係令人大開眼界啊！千奇百趣，大分縣嘅泳池翻車魚。